阿媽，我想讀 art 啊，佢咧嗰邊啲學費咧，唔好玩啦！你畫到咁，以為你係畢加索啊？我其實真係好中意畫畫。我生你嘢，你出嚟同我讀啲狗屎垃圾嘅科，你有冇諗過我嘅感受啊？我都有自己嘅諗法㗎，我唔係你㗎，我都有自己自由去做自己想做嘅嘢㗎。